今日試榮拳館新衫啊，10XL 嘅，咁究竟係有幾大件咧？第一件係10XL 嘅，我相信我有生之年都着唔到嘅，係咪啊，凡姐？啊，you so funny man！幾大件啊？遮晒個人啊，真係。多數睇睇咩樣先？呢件就係10XL 啊！着埋我落去，着埋我落去。嗱，呢件係情侶裝，我應該真係夠黑白。O K 喎，一啲都唔緊喎。咪你前後先得，凡姐你過嚟，拎個笠咗先。你背脊咯，拎住，你向我背脊啊！我喺你背脊。呢件係，喂，唔得，開唔到個頭過去啊！我同你話，都仲有鬆嘅，我同你話都，仲有鬆嘅。哇，咁犀利嘅！可以擺埋向子型同埋向子希內。大家買咗未啊？榮拳館最新嘅呢件咩啊 ？T 恤。有冇搞錯啊？次次都估到我喺邊㗎？喂，大哥，你大對腳喺下邊穿晒崩喎，你當我死嘅咩？真係。